有車牌，咁所以今次咧我哋第一次體驗喺東京嘅自駕遊。呢個呀，大家唔好見怪，其實咧阿軒軒咧已經俾我哋咧串到非常之純熟噶啦，而我又好少可以揾到一個咧我串得到嘅人喎。我嘅目標咧就係希望佢3日之內咧會發脾氣。等陣先，我要去邊度啊？而家其實李明憲咧係我識嘅男人之中咧最小氣嘅一個嚟嘅。咁以前咧佢係好易嬲噶，咁但係咧今次第一次同佢出國啊嘛，咁我哋有3日嘅時間共處喎。於是乎咧我就決定咧有冇車啊後邊？冇車。我覺得係你會嬲先咯。喺入邊。話說李明憲咧，其實佢係一個你係韓國定日本嘅喂？中韓。哦，中韓混血兒，但係唔知點解咧會識日文喎？點解嘅？因為我中學喺日本讀噶啦。李明憲就會喺呢幾日咧，甚至乎往後嘅日子同我嚟速成班。速成班日文點講？宿舍。宿舍啊？宿舍。宿舍。大家一齊講多次速成，不過學嚟有咩用啊？呢個唔知啊。宿舍。嗰啲有用啲噶啦。揸車咧，運転します。我好似撳咗佢哋個 GPS。唔係啊嘛，喂啊！咩啊？運転します。運転します係咩啊？揸車。哦係喎，揸車。運転します。鏡頭前面嘅你哋亦都講一次。運転します。熒光幕前面嘅你都講一次。運転します。ねまる。呢馬路有咩嚟㗎？尼馬。我呢嘅大鑊啦！夜晚咧睇唔到嗰啲線喺邊度。你冇呃我。好啦，揾到一個仲蠢過我。呢度係哈納族館，可以再前啲。其實呢度附近拍都得㗎。點解我可以仲熟過你嘅喂？你都話我大阪口音咯，你都踢爆咗我啦！嬲啦，嬲啦！咁易嬲嘅，你媽咪嬲！我大聲少少就話我嬲，呢次係黐線嘅。你想講粗口啊，梁先生？又咁易嬲咧，成日都咁易嬲嘅。我哋而家做緊啲乜嘢啊？入油咯。啊，我見唔到佢隔離有咩油嗰啲你嘅。試下望上啲。入油嘅日文係點講咧？萬單お願いします。萬單お願いします。萬單お願いします。嗰個好印度嗰個散紙包去邊啊？喺度。又嚟啦！喺度。幾有印度風采你睇，好靚。ご飯食べに行きます。行くよ。咁硬嘅，一出去硬咗。喂，你未熄機嘅咯？咁明你講啊嘛！今集我哋就淨係喺車度震下震下咁樣車震住拍，下一集我哋終於肯跳落車，實行繼續玩，一路同尼馬上學日文。